各位，同大家介紹呢個叫咩站啊？唔記得咗，叫咩站啊？翠竹站，係啦，呢度係翠竹站益田商場，益田係嘛？係咪益田？益田商場。如果你即刻入咗會，做咗會員茶餐，一杯咁大嘅檸茶，凍檸茶喎，仲要，但我整亂咗啫。呢個多士呢係3件砌得好靚，仲有車厘茄擺設，食個嗦嗦聲脆皮嘅，真係好脆㗎。你睇下薄薄聲喎，呢個係個雙人入邊，叫做黑銘冰室，好多地方都有嘅，11蚊就食到啦，人民幣真係好抵。仲有擺設，喺香港都冇可能發生嘅事嘅，呢個係一個好嘅推介。呢個商場又唔係太大，但係隻嘢都唔係好貴。下次先再同各位講啦，拜拜。